落去。哇！呢個誇張，喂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呢台嘅，噗噗，千祈唔好聽聞，用隻眼見為實，100%冇預製菜，呢啲係一定係純手工嘅。有冇用腳我唔知嚇。捱得住啊，出眾啦！好啊要出動。啊，好嘢！嗱，各位，而家係6:19，我哋又係瘋狂早餐嘅一日。呢度係南開啊！誒，我操，叫草皮早餐，屌食草皮，呢間嘢叫做草皮。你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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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咁排骨飯好你㗎，排骨飯仲有咧食咩啊？乾蒸啊，鳳爪啊，乾蒸鳳爪，但係我見我牛肉丸夠食㗎啦，一碗仔夠啦，幾錢啊？你碗10蚊。 10蚊哦。其實呢度開咗幾多年啊？佢哋好多年咯，好多人20年、20年、30年、35年。人生有幾多個35年咧？每一個位置都係飲早茶飲。早酒啊！呢啲係呢個係阿敏喎，係咪阿敏？邊位叔父啊？哇，敏叔！呢個光啊，阿江叔人緣輝啊，光輝叔，呢個紅哥，阿紅叔。兄弟，香港明星啊，洪金寶啊！哦，係喎，食材新鮮吧？新鮮咯喎，呢度新鮮，呢度新鮮。喂，好熱情啊！呢度啲熟客嚟㗎啦，一定係嘛？好嚟食飯啦！你睇下嗰排刀，1、2、4、6、8、10、13把刀，13、16、18把刀。你同我講佢哋唔係純手工，大佬搞唔掂啊！呢啲老細點稱呼啊？咩叔啊？草皮啦，佢咪。哇！你就係草皮叔啊？點解叫草皮叔咧？我花名啦。草皮叔係你嘅。我爸爸。哦，第2代。哇！幾點開始包㗎？呢啲啱啱包完你就嚟。熱嘢係嘛？好。哦，呢度蒸好啦。一碟一碟。哇！乾蒸排骨鳳爪。嗰啲腐皮卷都係自己捲嘅。腐皮卷正啊，好少有手工腐皮卷喎。你想食嘢就自己動手，豐衣足食。車嚟啊，車嚟。攞條乾蒸鳳爪。鳳爪10蚊，鳳爪10蚊，牛肉丸咧10蚊，排骨咧？排骨又10蚊啦，餃10蚊，好。乾蒸又8蚊。呢一個咁 Q 大碗嘅魚片粥10蚊，呢一碗自己養嘅雞粥12蚊，咁大碗大佬，一個係豬肉腸加蛋，一個係牛肉加蛋8蚊，可以。佢呢個腸粉嘅牛排咧好 red 嘅，米漿味爭啲，但係特別 red，可以。燒潮，你看看呢兩嚿幾誇張嗰啲牛肉滑嚟嘅。試下個腐皮卷咧，自己包嘅腐皮卷咧，有冇啲酒樓啲咁好食啊？依家啲腐皮卷包汁腐皮卷啊！哇喂，佢呢個腐皮卷裏邊啲餡咧，唔算話太多，但係嗰個腐皮好 Q 香啊！佢嗰個腐皮就係啲比較濃豆味嘅腐皮。哇！真正嘅腐皮卷，呢個好吃，呢個比酒樓嘅好食。佢裏邊係純肉滑嗰種嘅感覺。好多叔父點名食排骨飯同埋排骨都好食。佢啲味道咧係甜甜地、辣辣地嘅排骨，佢有少少泡椒，所以佢會甜甜地、鹹鹹地、酸酸地、辣辣地嗰種感覺。呢樣嘢完全就係配合啲叔父飲下燒酒嗰種嘅感覺。咁啊，非常之好送酒啊！呢樣嘢就，哇，好自豪啊！飲杯！飲杯！媽蒸你要打錢，同你講。呢附近呢條咩村啊？呢度啊，東星村南鄉。東星南鄉，你上
風聲南香。竹枝張都有嘅。精神，係一個九江文化嘅文化。成支飲晒，唔係妹妹啦，唔係支吹啊！我見到好多叔父咧，對呢個地方咧充滿歸屬感同埋自豪感嘅，咁啊話晒啲百年企業，咁而且佢哋每人都中意舉起身，好似啲代言人咁樣樣㗎啦。食下佢嘅早餐，體驗下佢嘅早餐文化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嘅。哦，嗱，煎粽食得多啦，煎糯米雞真係第一次食。煎糯米雞好好食過煎粽啊，因為佢糯米雞咧有底味啊，比粽有底味得多，夠焦香。呢個6蚊雞，我建議大家必食。草皮叔咁，依家個女女都好幫得手啦。係啊，佢主要佢㗎，主要係佢添啊。主力軍嚟㗎，一個頂3個人啊，一個頂3個。真㗎。哦，一般人咁樣搞嘅，好辛苦啊！一般或者人。就餐一般人就一日分幾個鐘啫，我哋。只要怕苦就得啦，我就食嘅。食到苦嘅，食到苦嘅。食得苦都苦啊，方為人上人啊。草皮世家都係食得苦嘅，冇辦法，有時候呢啲嘢你唔做就唔知做咩好。捱得住啊，出眾啦，好啊捱住出局。啊，好嘢，金句，金句。入到去就過嚟食啊，好嘢啊！呢個好嘢係對本地嘅呢種自豪感啦，又或者係認可啦。無論係酒文化又好，早餐文化又好，佢哋都好開心。幾十年係好有感情喺裏邊嘅，已經唔係話一個叫做早餐啊或者飲食，已經係一種傳承，又或者一種文化嘅一種沉澱喺裏邊嘅。入到嚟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一個套路，自己嘅自成一格嗰種嘅感覺。嚴格嚟講，人人都係食神啦，啊！